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嚟到觀塘空手院一個單位，呢、個單位係3、4人單位。我哋入去睇睇啊。入門口呢邊咧就係用磚間一個房嘅。廁所門咧就有改動。呢個位置就係做返神台位，之前係一個門口嘅，將佢改咗。呢邊咧就係間一間房。以後個電視機咧就係擺呢個位置嘅。嗰個梳化就係擺呢邊位置，食飯台咧就係擺呢個位置嘅。呢個就係該屋單位啦，就係用磚間開一個房。轉頭咧就係個屯門新景村一個單位嗰度睇睇，嗰邊個水電做好啦，而家過去睇睇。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嚟到第二個地方，屯門新景村公屋3、4人單位嘅。水電我琴日就做好啦。而家睇睇個電咧，電就係咁樣做嘅。每個梳位我哋都行線管道嘅。呢間屋咧就係全包全做嘅，內窗換埋㗎啦。廚房廁所就黐埋瓦仔㗎啦。個水喉咧就係咁樣做。接駁位咧，我哋咧就係燒孔嚟接駁嘅。個水咧做完咧，我哋就要用打壓錶嚟打個壓，測試嗰個水冇漏嘅情況下就 OK 㗎啦。之後咧就係黐翻瓦仔啦。我哋個工程咧最緊要咧就係平靚正，準時起貨。有需要個朋友隨時諮詢我。今日就分享2個地盤個情況啦。下集再見，拜拜。